大家好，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 Waxy Monkey 過冬嘅心得啦。咁其實裝備就唔使多講噶啦，其實都係啲我自己又用開馬騮架啦。咁有啲網友會 set 到好靚，做啲蘭藤啊咁樣俾佢哋走動嘅，OK 嘅。咁水碟都係日日換水啦，咁用食用水啦，唔理佢用唔用都好，我日日都換噶啦。咁底材呢，有時我會用爬蟲氈，有時我會用紙巾。咁啊，紙巾係因為個主人懶嘅啫，其實最好就梗係爬蟲氈啦，因為佢哋跌落嚟嗰下呢，就冇咁傷嘅，因為都有個厚度。咁食嘢方面呢，又係骨批啦，都唔使點樣擔心嘅。好啦，再嚟就睇一睇個燈。咁燈方面呢，其實春夏秋冬都好呢，一年四季，總之每日我會開呢個 UVB 5.0呢，就10個鐘嘅。咁跟住，如果你話氣温低過10度或者總之10度左緊呢，我就會開暖燈。咁啊，其實暖燈呢，我自己曾經試過啊，喺入秋開始凍嘅時候呢，我真係傻到連續開咗幾日，開咗成5、6日。咁跟住會發現有啲咩問題呢？原來長時間開住呢個暖燈呢，佢哋係去唔到小便㗎。咁佢哋會谷住谷住咁呢，到我真係第6日熄燈嘅時候呢，咁跟住佢哋先至肯開㗎。咁為咗佢哋嘅健康着想呢，我唔想佢哋忍咁耐呢。咁我呢盞燈係真係去到譬如好凍啦，去到10度到啦，咁我先至會開嘅。呢個係我自己養佢哋嗰時見到嘅嘢啦。咁其實最主要都係呢一盞燈嘅啫。你每日開返10個鐘俾佢幫助消化呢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好啦，影完就擺翻埋位啦。咁又係因為天氣比較凍啦，我會 keep 住暫時2盞燈我都會開，因為已經低過10度啦，我呢個位。咁跟住一隻就瞓緊覺，一隻就醒咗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